嗰啲紅衫魚咧就係乾淨嘅，但係你都要抹下洗咗個肚裏邊啲，同埋咧佢裏邊有啲血咧，咁你就刮下佢咧，咁就冇咁腥咯。咁刮咗啲血出嚟就冇咁腥。咁翻嚟之後咧又都有鱗嘅，都要排入去，都要排入去嘅。咁啊嗱，你刮咗啲血出嚟啦，嗱你見到啲血啊？啲血咧刮咗佢出嚟，咁就蒸起咧就冇咁腥。啊咁刮，唔得啦，手啦抹啦。咁啊得啦，得佢，通落去啊，刮咗啲鱗啦，仲未得喎，仲有鱗啊，有鱗啊，呢條又係，呢條又係咁樣啦，掹咗出嚟，掹咗出嚟啦。佢呢條咧就冇咁多血啦，都係有少少啦。即係人哋教我嘅，咁啊，拍咗啲血出嚟咧就冇咁腥啦。加少少鹽落去啦。最好咧就揾張紙索下嗰啲水佢，揾張紙索下啲水佢。你同我撳住啊，撳住，唔得，你撳住呢度得㗎啦。有鹽㗎啦，索緊啲水，咁咧，咁啊索下個肚裏邊啲水啦。啲葱咧就擺喺底下晾住條魚，嗱咁樣一條晾佢，咁呢條咧就放呢邊，咁樣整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將呢啲葱咧同埋薑咧，我就俾啲油爆咗佢先，爆咗佢就蒸咗條魚咧就淋落條魚度，咁啊 OK 嘅。覺得就熱喎，就熱啦，放油放多啲都唔緊要噶，因為條魚唔使俾油啊。我蒸條魚先嚟。蒸魚我就最中意咧，就呢個瓦片咧，我就蒸熱咗佢先，蒸熱咗佢先。咧佢哋接就熱㗎啦，有啲熱咧就排啲魚落去蒸。買紅衫魚咧，有呢條咧就好食，冇就冇味冇食嘅。咁咧大約咧6分鐘就得㗎啦，呢條咁細條。
分鐘你就話俾我聽啦，都係幾得啦，嗰條得啦，咁咧我就倒咗少少熱水出嚟喎，你係呢個倒咗少少熱水出嚟，定少少咯喎，加啲油落去。加豉油，得啦。咁就大約咧，你就落佢有少少鹽㗎啦，先頭1湯咁多嘅，1湯咁啦，應該夠㗎啦。